咩？就會收㗎啦。我哋嘅出鋪5點半就會關閉㗎啦，大家記住留意啊！而家咁我哋今日嘅晏市係你行啦，你行啦，我跟住你啊。咩啊？你唔係有個出鋪嘅5點半3點啊？得啦。我就諗住係5點半嚟呢度啊。金山5點半啊嘛，好似。咁冇辦法啦，跟住要跑啦，跑咗我諗跑咗一半度啦，10K 嘅，跟住你揾個唔使望我啦。係咁打。得，我會講嘢，你聽咗講，我會喝住你。你會等我嘅咩？你都唔等我㗎啦。俾圖等你啦。好啦好啦好啦，唔對路我就叫你啦。太快啊！邊度行到啊5分50啊！你話事啊，跟人就快嘅。上次老命啊！係啊。喺度喺度。Hello。